好啦，我哋而家喺屯門西鐵站，屯門站啦，係啦，叫做屯門站。咁我哋會去邊呢？今日咁嗱，好多家長咧喺揀學校嘅時候咧，咁其實始終都要由第一個志願一路揀2、3、4、5、6咁樣填落去啦。咁但係原來發覺係有啲家長，因為佢都唔係原來噶啦，係好多家長其實冇可能知得晒，或者冇咁多時間啦，去咁多學校睇下究竟個位置喺邊啊咁。因為其實家長最擔心一樣嘢咧，就係除咗第一志願相信佢哋會有去睇過之外咧，2、3、4、5、6、7、8咧，基本上打後都好啦，基本上係冇去考察睇下個環境啦，甚至了解學校。咁呢個好正常，因為其實都冇咁多時間啊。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喺呢個屯門站出發。因為點解我喺屯門站出發咧？去呢間學校，首先佢隔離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嘅輕鐵站啦，河田站。咁所以我無論我喺屯門站出發又好，喺河田站出發都好啦。嗱，呢個河田站係啦，呢個河田站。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等家長知先啦，因為有啲家長會話我小朋友或者我哋住嘅地方咧就冇呢個輕鐵直接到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揀咗喺呢個屯門站，係啊，呢個龍門 Visited 啦咁。咁其實隔離我輕輕講一講啦。隔離見到紅色位置呢間咧，其實就係聖西門呂明才中學嚟嘅。咁我相信應該都好多人會知個學校位置啦，因為佢係啦，呢間學校個位置就相當之方便。咁啊，當然有啲學校個位置好方便啦，一落車即係零距離咁係咪？好似睇樓咁啊，零距離就會到啦。咁我哋今日去呢間係邊間咧？咁係啦，我哋今日去呢間咧，其實就係浸信會永隆中學啦咁樣。咁相信好多家長好中意揀嘅，係咁我同阿校長都有傾過偈啦，係啊，即係都托賴啦，校長話托賴啦，係即係多謝大家支持啦咁，係啦，咁呢度就係河田站、屯門站，就喺呢度啦咁樣。咁平時會點樣去咧？嗱，其實前邊都仲有個站嘅蔡爾橋嗰邊，係啦。咁我哋喺呢度河田站先啦，就簡單啲。其實喺兩個站中間，咁有一條嘅斜路，咁我哋經過呢個大興花園就行上去啦。咁好啦，而家我都睇翻我個錄影時間先。錄影時間而家係啦，都係3分20零秒嘅啫。咁我哋啊即管睇下由呢度行上去，我哋會用幾多時間啦？我都好耐冇拍過一啲短片，咁我今次都拍返一條短片啦，睇下會唔會陸陸續續可能都去唔同嘅學校，或者附近一啲嘅車站附近行過去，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一啲家長。因為好多唔同學校咧，好多家長同埋同學仔係啊，都未必識嘅，即係唔單止中學，係啊，小學啊、幼稚園啊，咁我哋都去睇下啦。即係我能力係啦，做到幾多幫到嘅就盡做啦。係啊，係嗱呢度啦。係啦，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咧，前少少位置咧都有一個輕鐵站，係有兩個嘅。咁前面呢個啊再近啲啦。咁我哋今次專登
專低屯門站，因為有啲可能會唔同嘅車啦，去到屯門站，又或者去到河田站落車，跟住行過嚟。因為我對上一次到學校咧，係我都見到係有好多唔同學生喺唔同嘅位置都會到。咁今日我就揀呢個位置啦，睇下幫唔幫到大家了解下點樣行先。就算你話喺卓爾居嗰邊咧，跟住行返過嚟又係好近好近。咁我頭先由屯門站啦，講咗一堆嘢啦，漫步啦，慢慢講下啦咁。而家都係啦，望返時間，未到6分鐘嘅。嗱，呢度就係大興花園咯。嗱，呢個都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咁所以平時係啦，希望啲小朋友同學仔記得睇返燈位過馬路咯。即係雖然平時就唔會話太過多車嘅，咁我哋都要守返個交通規則，以免有危險。咁呢個十字路口咧，喺邊過都得嘅。其實我哋，咁我今次喺呢邊過啦，咁可以行少啲路口啊。咁我哋又睇下，我哋究竟由頭先由屯門站一路行過嚟，依正交通燈一路上去到學校門口位置，用幾多時間先？我純粹今次拍條片咧，係分享個路程。咁我諗唔需要露翻個樣啦，因為都未必太多人中意見到我個樣。佢話見得多一滯，可能有少少討厭。咁唔好見樣，今次我哋淨係聽聲算啦。咁唔講嘢又唔得嘅，揸一條片又唔講下少少。咁我哋今次就講翻少少啦。咁有人稱呢條斜路係話一條長命斜，咁我又覺得 OK 嘅，因為又唔會話個斜度真係斜得好過分。咁叫做冇乜瓦遮頭咯，即係好天曬落雨淋，咁我相信好多地方都係嘅。咁最緊要返學咧，隨身帶定把遮啦。嗱，呢度有個標示嘅，其實佢有寫到，就係呢一個都寫住咗啦。浸信會永隆中學請由何興街轉入，喺度。咁呢度啲環境就好清靜，即係幾有讀書寧靜一個社區嗰個感覺。我哋係喺呢邊啫，就唔使過馬路，就嚟到呢度啦。頭先個路牌喺度寫何興街，咁我哋繼續轉入嚟。咁今次我就唔會入學校嘅，因為呢個係就咁自己拍條片啦，都冇同校長講，咁所以我又唔想打攪校長啦，又唔想即係阻止同學仔。會經過呢一度，就會有間惠康，惠康超級市場，好似幫佢賣廣告咁惠康
咁頭先都見到有啲附近有啲食肆嘅。咁如果我哋喺卓爾居或者喺翠橋行過嚟咧，其實都只不過係5分鐘。咁我由屯門站行過嚟，睇翻個錄影時間咧，都係10分30秒啫。而家咁我哋就到咗，係啦，呢度浸信會永寧中學啦，好快，係啦，所以即係唔使擔心會唔會行好遠啊、好耐啊、環境係點啊咁樣，咁幾好㗎，呢度附近，好似睇樓咁係咪？嗱，幾好，好清靜。咁希望呢條片係可以帶到家長學仔知道永寧中學係點樣行啦。好，下次見，拜拜。